Hello，大家好，我係 Miss Yu。記得有一位讀者同我講過，話佢好想同佢嘅好朋友分享我嘅文章，不過佢嘅好朋友眼睛唔係幾好，睇唔得清楚，所以就冇特別送我嘅書畀佢。反而佢就同我建議就話，Miss Yu 啊，你有冇諗過呢？將你嘅文章讀出嚟，放喺社交平台啊？咁樣咪可以更多人聽到你想講嘅嘢咯。一路都覺得呢一個係好好嘅建議，不過一路就冇去實踐。趁呢輪呢多咗啲時間，就畀一個大嘅挑戰自己，睇下可唔可以將自己寫過嘅文字轉化成聲音分享開去。去開始呢個大 project 呢，我就希望用我第一本書《跟孩子上人生課》去做一個起點，將書裡面嘅文章讀出嚟。呢本書呢，其實係我身為一位教音樂嘅老師嘅一啲同小朋友分享同小朋友相處嘅點滴啊，或者一啲小故事咁樣。咁我又覺得如果就咁讀啲文字出嚟，又好似好悶咁樣喎，即係照住讀。咁我諗喺讀完之後呢，我都會加返一啲自己新嘅感想。畢竟呢一本書入邊嘅文章好多已經係好多年㗎啦，已經寫咗，所以可能自己讀完之後都會有啲新嘅睇法，亦都睇下呢啲文章或者呢啲文字喺而家嘅教育氣候，對於而家嘅家長會唔會有一啲新嘅啟發？第一篇想分享嘅文章叫做《初見》，係呢本書嘅第一篇。我想講嘅係我每一年呢要見一班新嘅學生，其實心裏面都會好緊張嘅。好似細個嗰陣時呢，要去秋季旅行之前嗰一晚，咪瞓唔着嘅。雖然做咗老師咁多年呢，我仍然都係有呢一種緊張同埋呢一種期待。咁唔知係好事定唔好事啦，但係每一年我都會有呢一種感覺，因為知道呢，第一次見面嗰一個impression 真係好重要，所以特別睇重呢一堂。咁初見裡面嘅故事係咁樣嘅，鐘聲響起，小息完啦。一年級嘅小朋友見到我呢位陌生嘅老師走進課室，班上面嘅氣氛開始緊張起上嚟。有啱啱睇緊書嘅小朋友即刻將睇緊嘅圖書塞入櫃桶，又有啱啱掉完垃圾嘅小朋友一支箭咁樣返座位，個個呢都好直好直咁樣坐好，望住我嘅面啦，我嘅頭髮啦，我着咩衫啦，大家呢都喺度諗緊，到底呢位老師係點㗎？然後望到課室嘅後方有一位小女孩呢，仲企喺嗰度喎，佢喺度食緊蘋果，佢拎住食剩一半嘅蘋果，唔知點啊？到底係抌咗佢好啊，抑或繼續食呢？個個都返晒埋位啦。於是我就同佢講啦，唔緊要啊，等你食完我哋先開始啦。咁佢就點一點頭，一邊咬蘋果，一邊坐返埋位，又一路望住我啦。我哋靜靜咁樣等，先過咗30秒，得個半分鐘，有啲好心急嘅小朋友呢，就開始唔耐煩啦。佢就喺度催嗰個食緊蘋果嘅同學，佢話：喂，快啲啦，全部人都等緊你啊！我聽到佢咁講，就趁機同大家講啦。呢度嘅每一堂音樂課，我哋都會一齊等到所有人預備好先至開始，亦都可以順便一齊學習等待啦。因為呢，每一個人都會遇上一啲時刻，希望人哋等一等自己。我相信呢度冇人會因為自己去咗廁所而 miss 咗個遊戲㗎嗬。小朋友聽到我咁樣講，大家都安靜咗落嚟啦。雖然我哋都仲未認識，小朋友同小朋友之間，因為係新學年關係，都未混熟。但係我希望佢哋首要知道嘅係，喺呢個班房裏面，每一個小朋友都同樣重要，一個都不能少。咬蘋果嗰個女仔終於食完啦，佢洗一洗手就返返埋位。
我哋可以開始上堂啦。第一次同全班見面，我都唔會話一開始就自我介紹，亦都唔會一本正經咁樣同大家講早晨、鞠躬。呢個習慣堅持咗好多年啦。呢個習慣呢，其實係源於《小王子》裏面嘅一句説話：大人就係鍾意數字。當你提起一位朋友，佢哋從來都唔會問起真正重要嘅事情。大人呢，喺某啲方面的確係好無知㗎，都唔了解乜嘢叫做真正重要嘅事。我哋唔需要奢望能夠成為孩子嘅好朋友，但係起碼要努力嘗試，唔好做佢哋眼中嗰啲好糟糕、好壞嘅大人。要認識一個人呢，其實名字係次要㗎。第一堂音樂堂，小朋友最需要知道嘅係眼前呢一位陌生嘅音樂老師，識唱歌啦，會拍手，會微笑，亦都會做鬼臉。佢哋應該首先記得老師嘅聲音同埋説話時候嘅神態。到底我係叫 Miss Yu 啊，定 Miss Yun 啊，定 Miss Lee 啊？其實完全唔重要，反正佢哋遲早都會搞清楚。跳過拘謹嘅自我介紹環節，我一開口就會開始拍手唱歌，行嚟行去。既然人嘅聲線係與生俱來嘅，唱歌就係一種自然嘅表達方式，唔係咩？我哋都會喺心情好嘅時候，一邊沖涼一邊唱歌，或者喺唔開心嘅時候，一邊聽歌一邊輕輕哼、輕輕唱。所以呢，面對一年級嘅小朋友，清唱總比躲起，即係匿埋喺鋼琴後面自然得多。當然我都希望小朋友可以體會到一開口就能夠高歌嘅快樂，因為一個人如果有想唱就唱、聞歌起舞嘅本領，其實佢已經算得上係一個自由嘅人。尤其喺嗰個年紀，唱得好唔好根本就唔重要。如果硬要為每個課堂加一個教學目標，我相信頭先講嘅就係第一堂音樂堂小朋友需要學嘅重要事情。小朋友望住我唱歌拍手，視線一直跟住我走嚟走去，戒心終於放低啦。本來皺住嘅眉頭，本來繃緊嘅身體，都終於放鬆落嚟，換上嘅係一張張輕鬆嘅笑臉。孩子終於做返自己啦。我哋對望，終於互相認識，呢個一生一次嘅初見都順利完成。來日方長啊！喺以後嘅日子，我哋會喺音樂室裏面一齊經歷長知識以外嘅種種事情，當中嘅喜怒哀樂一定會令老師同埋小朋友一齊成長。呢個就係初見嘅故事。讀完呢篇文呢，諗起近日有小朋友輕生喺學校喺屋企自殺嘅事件。其實呢一個現象，我覺得咁多年都係冇進步過㗎。因為只要有一單呢一啲嘢發生，其實即係話我哋嘅教育係有一啲嘢係出錯咗。而家嘅小朋友嗰個有陣時嗰個存在感好低，因為佢哋喺班房、喺屋企、喺呢個社會上面，好似揾唔到自己嘅定位，揾唔到自己嘅價值咁樣。所以我覺得如果我哋大人可以喺一啲好細微嘅位做多啲，或者着墨多一啲，小朋友從細就會知道自己嘅重要性，佢哋大個先至可以同呢個社會同佢哋嘅生命接軌。一個都不能少，唔係一個口號，而係真係可以喺日常生活裏面或者喺課堂裏面我哋做到嘅一啲練習，可能俾大家一個功課啊。今個禮拜開始，我哋就喺呢啲細微嘅位着墨多啲。譬如話可以等埋大家一齊先至上堂，等埋大家一齊先至食飯，每一個人都準備好先至行啦。呢啲嘢好似係好微不足道，同埋好似講嚟係
好似冇乜用咁樣。但係有陣時，我哋就因為太心急，或者覺得呢啲嘢係唔重要，就反而往往忽略咗。原來小朋友嘅心係希望大家等待佢。如果我哋都願意做到呢一啲細微嘅位，我相信佢哋會明白自己嘅重要性，一個都不能少，係會令到佢哋知道，除咗自己，除咗別人之外，其實所有人喺呢個世界上生存都係有意義，同埋佢哋嘅生命都係值得嘅。咁今日嗰個分享就講到呢一度啦。始終第一次做咧，都係有少少不完美嘅，我相信。咁希望大家多多包涵，亦都希望大家可以俾啲意見我啦，睇下之後可以做得好啲。如果大家喜歡今日嘅分享嘅話咧，都希望可以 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呢個 channel。可以之後一路跟住唔同嘅文章去認識我同埋認識教育裏面唔同嘅重要事情。咁今日就傾住咁多先啦，下次再傾，拜拜。